今日早餐你腳做咩嘢？隻腳係我睇緊啦。知唔知陣間咩有咩行程啊？知唔知㗎？啱冇人同你講過㗎？有冇人講過冇咩？你都冇話帶搭船喎。搭船咩啊？知冇啲咩船嚟㗎？嗰啲嚇？細船啊！係咪上次坐裏邊嗰啲地展船嗰啲嘛？定係有露台啲㗎？上頂咧就係空嘅，一帆布嘅啫，下低先有帆布嘅。可唔可以喺上邊㗎？可以㗎。梗係上邊啦。但係你霸位咯，因為係抬咗入去㗎嘛。哦，嗰啲平時嗰啲渡海小輪嘅嘛。細個好多。好細隻。又係買蝦膏啊！渡海小輪嗰時。係買蝦膏喎。蝦膏鹹魚一塊食。好似你大哥買啊！你問下古年有咩啱，幫佢買埋啦，幫佢買條鹹魚啦。喂，陣間係咪有巴士搭翻走啊？我啲巴士出東涌㗎。東涌可以翻屋企嘅都可以。咁你諗住走嗰時搭巴士一定係搭翻船走啊？如果搭翻船咧，要夾時間，搭巴士就冇所謂。睇咩時間先啦，一集就啱啦。如果啲船都冇走鬼咗，冇班次，咁咪搭巴士咁行翻屋企咩？冇巴士去東涌西鐵咯，東涌西鐵啱咯。好啦，做乜嘢咧？要買飛嘅，呢個遊戲又話唔使買飛，咪過嚟睇先，睇過嚟搭咩船先過嚟。邊隻啊？搭邊隻啊？係喎，出埋一個好驚喎，驚同咗啦。咪加班喎，嗰船之前得12點半叫喎，而家12.9加嘅啫喎。邊度？請問搭邊架船咧？藍色嗰架。啊？藍色嗰架、綠色嗰架咧？綠色嗰架嘅。咁鬼細架嘅喂！點啊，細？電話。咁樣搭邊架？冇理由嘅喎，加班反而開大船。佢嘅大船嚟㗎，加班。你點知喺邊度睇到啊？睇到咩你？我懷疑啊。普通船啊。我懷後邊嗰個加班真。佢而家上呢架係依架嚟㗎。係㗎。上啲咁大隻船咧，唔好玩嘅，上細船先好玩嘅。點啊？喂，上樓上出樓下。樓下。你問呢個意見啦，坐上可以坐樓下啊。又坐樓上。樓上冇位話樓下啲喎，樓下開揚啲喎。上嚟睇先，上嚟睇先，上嚟睇先。多邊坐，多邊坐。正。哇！正。坐前啲啊嘛。喂，即係好似我喺度，我喺度，開揚啲。坐過嚟啊！我想問下咧，你哋上次去咩學校同你去嗰啲長洲咧係搭咩船？咦？呢隻細船嚟㗎嘛？大船喺嗰度喎。喂，上咗隻細船啊原來。呢隻唔係，呢隻比嗰隻大啲嘅。咁我哋嗰啲叫咩船啊啲？啲上次啲學弟咧坐咩船㗎？坐呢啲啊定係好似坐啲？定係頭先話執個細船咁樣？坐嗰啲啊？坐啲咁靚嘅咩？平洲。長洲又有，平洲又有。咩事咧？開船。咩？吞口。跌骨頭好似。
收喎，收睇。OK。架船咧，而家嗱，請問而家你喺咩位置度咧？江底。喺個海中心。而家咩？而家佢行緊港珠澳大橋嗰個乜鬼嘢嗰個人工島嗰度喎，係咪先？你係咪即係嗰個啦？好啦，咁啊，請問而家船速度幾多咧？時速幾多咧？16、17啦。17公里。佢喺邊度啊？佢兜入東涌咧，再經呢條路咧，佢先去大澳。大埔幾多纜車啊？我辦法到咩咧？見到咩咧？邊度？指住邊度？喂，我見到就係啦。睇行車線知啦，係咪啊，大佬？調翻轉嘅，係咪？好啦，辦法咩咧？到咗啦。而家做乜事咧？落船。排隊落船。